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感謝神平安帶領我哋平安嚟到一個神嘅殿中，一齊嚟去敬拜我哋主。請會眾起立，我哋去唱詩，以馬內利。你是道路，主你是道路，是我心真旨，主你是真理，是我心自由，主你是生命，满足我心灵，你是主，你是神，我救主。主你是慈爱，接受我属你；主你是信实，供应我需要；主你是全能，
是道路，是我心真挚。主你是真理，是我心自由。主你是生命，满足我心灵。你是主，你是神，我救主。主你是慈爱，献上我属你。主你是信实，供应我需要。主你是全能，掌管我一生。我的主，我的神，我爱你。我要来宣扬你奇妙救恩，每一时每一刻每一日。我要来经历你爱的大能，每一分每一秒每一天。我要来宣扬你奇妙救恩，每一时每一刻每一日。我要来经历你爱的大能，每一分每一秒每一天。我要来宣扬你奇妙救恩，每一时每一刻每一日。我要来经历你爱的大能，每一分每一秒每一天。每一分每一秒每一天。感謝主嘅恩典，每一分每一秒每一天，主我哋與我哋同在，呢啲係恩典之路。你是我的主，引我走正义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许，这一生都是祝福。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會眾一齊起立。第二段呢，我哋用粵語嚟到去唱首詩歌。全因主耶穌，都引正義路途，在高山和低谷裏，你守護與看顧。唯一的耶穌，用愛暖我心窩，唯有你應許不變，一生裏滿有祝福。人生的每步，盡在恩典路途。
着主愛，用兩手來擁我，人生的每步，你燃點起盼望，得着主愛，導引我走這生路向，得着主愛，導引我走這生路向。請會眾嘅演奏啦。你們都要拍掌，要用誇勝的聲音向神呼喊，因為耶和華至高者是可畏的，他是治理全地的大君王。我哋同心禱告。親愛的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我哋歡呼你係神，係創造萬物嘅神，係萬王之王。聖誕節臨近，我哋雀躍，我哋歡欣，我哋張燈結彩，慶祝迎接主耶穌嘅誕生。主你係救世主，也是世界嘅光，照耀這黑暗絕望嘅世界，為我哋帶嚟曙光、希望、救恩與盼望。我哋帶着一個感恩敬畏嘅心嚟到你面前嚟感謝你，仰望你，敬畏你，求你與我哋同在，賜福為我哋今天嘅聚會，好叫我哋都能夠喺主愛裏頭，我哋成長。最近我哋心情變得比較沉重、難過、憂愁，因為我哋得知世界各地有好多災難，中東加沙以色列沒有停火，俄烏戰爭持續。東南亞幾個國家都有嚴重嘅水災、山泥傾瀉。香港大埔又有大火，一幕一幕嘅災難呈現喺我哋嘅眼前，驚心動魄，令人驚惶心痛、忐忑不安。房屋一間一間被水淹沒，一棟棟嘅大廈被炮火嘅焚毀。被烈火嘅吞噬，死亡無數，支離破碎，我哋感到無奈無助，我哋唯有仰望主，我哋向你呼求，迫切咁為災區災民禱告，求主憐憫幫助中東俄烏早日有和平，求主親自安慰災民，親手咁醫治受傷嘅災民，賜下有足夠嘅食物支援，賜下地無限嘅關愛與愛護，早日咁有安居之所。求主撫慰那些失去親友嘅災民嘅心靈，賜下佢哋恩典與力量，醫治佢創傷嘅心靈，扶持佢哋活下去。求主與佢哋同行，等到佢哋不感覺到孤單。主啊！你係混亂黑暗世界嘅掌權者，而你嘅憐憫施恩聽我哋嘅禱告，賜下平安、力量與幫助，與我哋同在，陪伴我哋走過這黑暗嘅世代。願一切嘅頌讚、榮耀歸於神，誠心禱告，乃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們。請會中坐。今天嘅經訓係喺約翰福音第14章1至6節，我哋一齊讀出。你們心裏不要憂愁，你們信神，也當信我。在我父的家裏有許多住處，若是沒有，我早就告訴你們了。我若去為你們預備了地方，就必再來接你們。我在哪裏，記你們也在哪裏。我往哪裏去，你們知道，
那條路你們也知道。多馬對他說：主啊，我不知道你往哪裏去。耶穌說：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登到父那裏去。接着係講道嘅時間。今天嘅主題耶穌是我系列嘅第7講。耶穌是道路、真理、生命。我哋好高興有吳克定牧師喺我哋嘅當中嚟宣講神嘅信息。未有嘢，好，有嘢睇。各位宣道會恩典堂弟兄姊妹，無論現場或者喺屋企網上線上睇嘅，主內平安。多謝剛才喺崇拜開始之前呢，Jo已經咧喺度彈罪樂，為我哋預備一首陣間聖餐嘅時候學唱一首新嘅歌。我一翻嚟咧，好多弟兄姊妹就話翻嚟啦咁樣，係好耐冇見咯，好抱歉冇喺你哋嗰個40週年嘅感恩慶典裏邊嚟到親自道賀你哋。不過我都好似拍咗條片係咪啊？都向大家道賀下。既然咁多人問我，佢話去咗邊啊？咁有啲就話我話蒙古，佢話內蒙啊咁樣。我唔係啊，外蒙啊咁，佢仲係話內蒙啊咁樣。內同外差唔多音係嘛？咁有人就話：哦，成吉思汗嗰一隻咁樣。其實內蒙外蒙以前都係成吉思汗嗰一隻嘅，曾經幾百年前統治過中國叫元朝，係咪啊？後尾政治嘅因素分開咗，所以外蒙咧就由係蘇聯統治過，所以嗰邊嗰啲人咧講晒俄羅斯話啦。唯有咧仍然屬於中國嘅內蒙咧就講普通話嘅。我去咧就去外蒙啊，聽得清楚嘛？外邊嘅 OK， 所以咧喺嗰度訓練講道咧要用英文，佢哋翻譯俄羅斯語。同我一齊有14個醫生牙醫，佢哋入去醫院嗰度睇病剝牙。我就喺禮拜堂裏邊訓練當地嘅牧師傳道人，好開心，大家一隊人咁做全人關懷嘅事工。之後我又落香港踎一踎探我啲家人啊親戚，然後我又飛去台灣啦。咁又有11個咧喺多倫多飛出去嘅華基弟兄姊妹同我一齊咧環島一遊啊！環島就唔係去遊覽喎，去做短宣喎。總共去咗11家晨曦福音戒毒，聽過未啊？嗰啲戒毒所幫助啲青年人有機會咧聽到福音，甚至乎喺台東去咗2次嘅監獄，喺蒙古都有入監報道，喺台灣又有2次。上帝嘅恩典，讓我哋可以向一啲社會所係忘記嘅、遺留嘅、唾棄嘅，但係每一個都係上帝所愛寶貴嘅靈魂，係咪啊？福音本是神的大能，只要有人相信呢，佢嘅生命完全反轉咗出嚟。有好多以前吸毒，而家做咗牧師傳道人，所以頂召。盼望我哋每一間教會咧，遵行主耶穌基督嘅大使命，無論佢叫我哋去邊度，我哋都要遵命而行。
咁我今日要同大家完成個 unfinished business 啦，因為我呢一年同大家講嘅系列係乜嘢啊？我是啊嘛。而家係待降節或者叫做將臨節，咁你哋已經佈置晒聖誕擺設非常好啦。上一個禮拜第一個禮拜叫做盼望，香港大埔宏福苑7棟大樓嘅火災，頭先你都聽到主席嘅禱告，驚心動魄，係咪啊？佢哋真係最需要盼望喺呢個時刻。呢個禮拜今日就係我哋需要主俾我哋加添更多嘅信心。所以頭先唱第一首歌咧都好好喎，以馬內利要來臨，係咪啊？下個禮拜咧就講喜樂啦，牧羊人嗰支蠟燭啦。再下個禮拜咧就講和平啦。呢個世界邊有和平啫？需要天使嚟宣佈咧，係凡係地上嗰啲與主和好嘅人有真正嘅和平。咁入到聖誕最後救贖嗰一支基督之光，世界之光。問一問大家先，耶穌嘅名有咩唔同嘅意思啊？講嚟聽下，求其噏過。啊！你識好多㗎，你有難時佢話，你又話佢係避難所嘛，係嘛？仲有咩啊？大聲啲，我都聽唔到啊，聾聾地。救咩？救世主啊 ，very good 嚇。仲有咧，繼續講啦。黃廣忠噏過，求其噏過啦。盤石得唔得啊？哦，屋中嘅百合花得唔得啊？明亮嘅晨星係咪啊？好多名㗎喎，成本聖經喺舊約新約裏邊係咪啊？咁但係而家我哋聖誕啊嘛，講咩啊？耶穌係咩名啊？救主咯，你要給他起名叫耶穌，要將佢嘅百姓救出來，救主啊，得唔得啊？下一個咧，咪個個都噏㗎啦，以馬內利係咪？頭先唱過啊嘛。起個咩名好啊？同約瑟講，個天使話：以馬內利咧就係神與人同在，今日同我哋同在。仲有咩啊？以賽亞書咧 ，wonderful， 奇妙過能得利果汁橡皮糖，係咪啊？奇妙又叫咩啊？策士 counselor， 即係你唔知點算嗰陣時，佢俾計仔你。全能嘅神 Almighty God， 永在嘅父 Everlasting Father， 今日呢個世界最需要嘅 Prince of Peace 和平之君。不過我哋查緊約翰福音啊嘛，記唔記得啊？我是係咩嚟㗎？咪呢扎嘢咯，我幫你溫書咋，而家係咪啊？又係生命嘅糧，生命麵包，又係好牧人，又係羊圈嘅門，又係葡萄樹，記得嘛？翻咗嚟未啊？翻咗嚟啊嚇！記得咯，我講咗6講啊嘛。喺約翰福音裏邊總共有7個我是。耶穌每次話我是嘅時候咧，就係回應喺舊約裏邊。摩西問上帝：你叫咩名？上帝話 I am， 翻譯成為中文嘅自有永有嘅神，得唔得？而家我要講埋最後一次，剛才你哋讀咗嘅經文，約翰福音14章，係人都識㗎啦呢句，因為咧呢個係邊個啊？全世界知名嘅葛培理牧師，佢每一次去佈道會咧，佢都係用呢個主題嘅喎。嗱，佢嚟有冇嚟過越南啊？有冇啊？冇。後尾佢個仔 Franklin Graham 咧，葛福林咧，前
前幾年有嚟過啦。但係咧，佢喺香港幾次㗎啦，1990年嗰次個培禮佈道會，佢用咗咩主題啊？睇唔睇到？好遠啊！嗬，喺大球場嗰度咧，政府大球場咧，我放大啲啦。耶穌説啊，我是啊，嗰陣時你啊5000人嘅大師班，佢用嘅主題去邊度都係嘅，都係呢句説話嘅。耶穌説：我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我，沒有人能夠到父那裏去。所以我今日要同你交代啦嚇。第一，耶穌係道路喎，is the way not a way。箴言話俾我聽，有一條路，人以為正，至終必成為死亡之路。我哋世人呢就太聰明啦，個個都揾自己條路。呢個係咩啊？邊個去過歐洲羅馬？羅馬嘅鬥獸場，當日西方社會世界嘅首都係咪啊？咁所以呢，當時設計啲路呢，條條都係通去嗰度嘅喎。如果你睇一棵樹呢，就好似個樹根，然後好多啲支流都係流翻去嗰度嘅。如果係一個地圖，嗰啲路呢又係咁畫嘅。如果係好似今日嗰啲地鐵呢，係咪？你坐過地鐵嘅咯嗬？啊，好多條線呢，嗰啲地鐵都係去翻嗰個中央站喎。因為我哋好中意呢句説話嚇，你一齊讀一聲啊！條條大路通羅馬。你係咪同人傳福音，佢駁你嘴就係咁樣講，係咪啊？啊，有啲嘢講得好文雅嘅喎，啊，好瀟灑嘅喎，佢講到佢自己咧係非常開明嘅，啊，我哋唔排斥嘅，啊，我哋阿羅嘅，所以有乜所謂啊？咩宗教都係咪？唔好咁排斥性啦，條條大路通羅馬噶嘛，殊途同歸噶嘛。咁你講到咁上下，你知道咧就好難再講落去噶啦。呢一位咧叫做 J.C. Ryle， 其中一位神學家，佢話 ：Beware of manufacturing a God of your own, a God who is all mercy but not just. Such a God is an idol of your own。提防你按住你自己設計啊，去製造一個上帝出嚟啊！一個只有淨係講憐憫，但係卻唔係講公義嘅呢種神咧，係你自己製造出嚟嘅偶像嚟嘅啫。耶穌講嘅呢句説話，你哋要進窄門，因為引到滅亡喎。唔係，佢話你哋要進窄門。但係有另外一種門，係寬大嘅，路是大的，進去啲人亦都多，唔好俾佢呃咗你喎。但係引到永生那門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的也少。我知道你哋大部分咧都係住喺西邊嚇，比較少人住喺東邊。有幾多個有時揸車翻工要行 Don Valley Parkway 㗎？冇啊！如果你有行多啲 Parkway， 有啲似咁樣啊，係咪啊？你落緊嘅時候咧，咪成日都塞車㗎，係咪啊？咁咧就，但係個個都要行嗰條路，因為似乎得嗰條路落到去 downtown。嗰啲闊門闊路好多人行，有時候咧我就精啲啦，我揾條細路，至多停多啲紅綠燈。啊，嗰條路可能仲要咧，你睇唔睇到？要向上㗎。斜啲嘅喎，冇乜人行嘅喎，嗰條係叫窄路喎，窄門喎，但係去得到嘅。呢一個哲學家柏拉圖咁樣講 ：Those who are able to see beyond the shadows and lies of their culture will never be understood, let alone believed by the masses。佢話嗰啲能夠透視、超越現在文化中嘅陰影同謊言嗰啲人咧，係唔會得到人哋明白嘅。我哋係少數嘅，更遑論被輿論所相信同接納。不過清朝曾經有一位康熙皇帝咁咧佢個皇都可以上面有個白字，就當時受到一啲天主教
嚟中國傳教嘅神父嘅影響，佢就作咗一首詩，好多句㗎嗰首詩，你自己上網查。不過其中有一句咁樣：天門久為初人閉，福路全憑神子通。係咪佢諗通咗咧？係嘛？佢可能明白咗，只有耶穌基督先係開嗰條路俾你啊！我後生嘅時候，為咗要準備自己去讀醫科，所以只係相信科學，唔信聖經。雖然我細個已經喺天主教學讀書，又有哥哥帶我去聖公會基督教上主日學，我唔信，點可能啊？未結婚又大咗肚，嗰個叫神子我啊你？唉，成日都話乜聖經同好多科學都有衝突喎。如果呢個神係真係咁公義慈愛啊，點解呢個世界咁多唔公義、無辜嘅人受苦？係咪啊？我咪搏咯，自以為自己好叻咯。直至到有一晚喺一個佈道會裏邊咧，聖靈感動我嘅時候，我降服啦，我跪低啦，我流眼淚啦，我悔改啊！我知道原來係我嘅罪啊，我罪人頂撞上帝，自己製造好多藉口。就喺嗰一晚我信主決志嘅時候，我個家姐，我有好多家姐，其中第三家姐就買本聖經咧，裏邊寫咗呢句送俾我。同我一齊讀好嘛？箴言3章第5、第6節，1、2、3，你們要專心仰賴耶和華，不可倚靠自己的聰明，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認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從此之後我就唔再忘記呢一節聖經，我就做咩事都好啦，我都睇下上帝帶領我走邊一條路。第二，耶穌唔單止係道路，唯一嘅道路，佢係真理啊！當時比拉多要審耶穌咧，就咁樣講：佢話你係王嗎？耶穌話：你説我是王，我為此而生，也為此來到世間，特為真理作見證。凡屬真理的人就聽我嘅話。比拉就好趾高氣揚，切！真理係咩啫 ？What is truth？ 有真理咩？呢個世界有絕對嘅咩？乜嘢都係相對嘅啫嘛。你同人傳福音咧，佢又攞你命啊，係咪啊？你又唔知點答佢咯。説了這話咧，比拉多又出嚟對住猶太人講：我查不出他有什麼罪喎。咁你查唔出，你又釘佢十字架？你查唔出，你又唔放佢？你咪違反你自己嘅良心裏邊嘅真理咯。佢問耶穌 ：What is truth？佢真係有眼不識泰山啊！遠在天邊，乜嘢啊？近在眼前，企喺佢面前嗰個就係 truth 啊嘛，嗰個就係真理啊嘛。世界上好多名畫，其中一幅100幾年前一個叫 Antonio Cesari 畫嘅 Ecce Homo，Who is this man？ 當佢審佢嘅時候，將耶穌解喺嗰個即係法庭嗰度，對住嗰啲猶太人，對住啲外邦人，對住羅馬兵丁。Who is this man？ 究竟呢個係邊個人呢？令到我咁迷惘呢？耶穌早啲嘅時候自己有講過，約翰福音記載，對信佢猶太人話：你哋若果常常遵守我嘅道，這就真是我的門徒了。弟兄姊妹，你今日問自己，你係咪耶穌嘅門徒？好容易 check 嘅咋？你有冇遵行佢嘅真理？你們必曉得真理，
真理必叫你們得自由。所以天父嘅兒子即係耶穌啦。若果叫你自由咧，即係真理叫你自由啦，你就有真自由啦。可惜咧，今時今日竟然人仍然會歪曲真相與真理嘅。Hard to believe that in 2025 we have to be telling people that vaccines are safe and slavery was bad。到2025年啦，今年啊，仲係有啲人咧，佢話唔好信嗰個疫苗啊，咁 Covid 啊，你唔打好過打啊咁樣咧。而家美國就論盡到咧，嗰個衛生署嘅署長係邊個啊？叫 JFK Kennedy 啊 Junior， 佢係甘迺迪總統嗰啲後裔嚟嘅。而家咧被甘迺迪成個家族咧想摒棄佢啊，因為佢黐咗線嘅，佢跟咗川普啊 Donald Trump 啦，製造嗰啲謠言咧，佢話唔好打針喎 ，anti-vaxxers， 你竟然要説服一啲人咧疫苗係安全嘅咧，你唔打你咪死快啲咯，係咪啊？仍然有人咧係要用奴隸嘅制度去對待人㗎噃。以賽亞書老早話啦：禍哉那些稱惡為善、稱善為惡、以暗為光、以光為暗、以苦為甜、以甜為苦的人，指鹿為馬，黑白不分。禍哉那些自以為有智慧、自看為通達的人啊嘛！你估香港大埔大火係人係天災定係人禍啊？天災嘅舉手，冇人舉手；人禍嘅舉手，大家都知啦。真理公道自在人心，係咪啊？嚟到聖誕節，我哋明白啦。道成了肉身，住在我們中間，充充滿滿，有乜嘢啊？又有恩典，又有真理，兩樣都一齊平衡嘅。我們也見過他的榮光，正是父獨生子的榮光。咁如果耶穌係真理，你信咗佢啦，咁下一步點呢？你要學佢咯。使徒保羅話：你們學了基督，卻不是這樣啦。如果你們聽過佢嘅道，領了他的教，就學了他的真理，就要點呢？脱去你們從前行為上嘅舊人。這舊人是因私欲嘅迷惑漸漸變壞嘅，又會將你嘅心志改換一新，並且穿上新人。這新人係照着神嘅形象做嘅，有真理嘅仁義同埋聖潔，好多嘅表現。其中第一樣即刻要表現嘅就唔好講大話咯。所以你們要棄絕謊言啊嘛，各人與鄰舍說實話啊嘛，因為我們是互相為肢體噶嘛。全世界邊個總統講得最多大話㗎？哦，give me a break！ 佢前兩日啊，先至喺白宮同佢個總統夫人啊 ，First Lady 啊，祝所有美國人聖誕快樂啊！佢滿口朗朗話：感謝上帝，聖誕節係耶穌降世為人，成為世人嘅救主。你淨係聽呢個片段，你咪以為佢係一個好好嘅基督徒總統啦，係咪啊？佢有冇學基督啊？呢一個潘霍華牧師 Dietrich Bonhoeffer 係第二次世界大戰喺德國其中唯一，差唔多係唯一嚇，肯企起身係對抗呢一個希特拉嗰個，卒之就捉咗坐監處決咗。佢話：Your yes to God requires your no to all injustice, to all evil, to all lies, to all oppression, and violation of the weak and poor。你對神如果話 yes 咧係是咧，就對所有嘅不公義就要不㗎啦。你對所有嘅邪愛，對一切嘅謊言，對一切欺善怕惡、勞役軟弱窮乏嘅人，你就要話不，係咪啊？咁先係將你耶穌嗰度學到嘅嘢活出嚟啊嘛！
聖奧古斯丁佢話：倘若你只相信喺福音書你喜歡嗰啲嘢咧，又拒絕嗰啲你唔喜歡嗰啲咧，咁你唔係真係相信福音，你其實只係相信你自己啫。好啦，呢一個咧係現在美國嘅國務卿叫做 Marco Rubio。我播一個片段咧，就係俾你睇下上一次2016美國選總統嘅時候，佢都係共和黨嘅一班候選人之一，所以當時佢要對抗 Donald Trump 嘅，聽得明嗬？咁佢發嘅言論當時講乜嘢？而家佢竟然又做咗川普嘅國務卿喎！佢而家嘅言論咧就係話：係啊，要俄烏要停戰啊！不過俾翻啲地俾俄國啦咁樣嚇，攞翻啲資源咁樣嘅噃。但係你聽下佢當日咧，當佢都要同特朗普去爭嗰個候選人個位嘅時候，佢點樣講？I will never quit. I will never stop until we keep a con man from taking over the party of Reagan and the conservative movement. He's a con man. He's a con man. He's a con man. I'll tell you why. Number one, look, people are angry and frustrated and scared about the future. Okay? People are working harder than they've ever worked in their lives, and they're running in place. And he swoops in and is taking advantage of that. He's taking advantage of that. He's telling people, I'm going to fight for the little guy. I'm fighting for the working class. Here's what he doesn't tell them. He has spent a career in business, 50 years, sticking it to the little guy. Sticking it to the little guy. When his companies went bankrupt, the first people that didn't get paid were the subcontractors, the plumbers and the pipe fitters and the people that laid bricks and all those people that worked for a living. They didn't get paid. He got his money. They didn't get theirs. He's going around telling He's a con man， 係嘛？佢係個騙子嚟㗎，唔好信佢啊！呢個川普係地產佬嚟㗎嘛，當日起好多屋㗎嘛，起嗰啲 Trump Tower 你知咯嗬？佢欠人錢㗎，佢自己破產啊！佢咧俾唔到嗰啲人工俾嗰啲泥水佬啊、嗰啲電工啊呢樣嗰樣啊，你哋唔好信佢啊！佢係騙子嚟㗎咁。咁而家係咪俾佢騙咗入局啦嚇？而家做咗佢個國務卿喎，做咗佢嘅發言人喎。咁你係識你係知真理定係唔知㗎你？好，我俾一個 contrast 對比你睇下嚇。呢一個咧就民主黨嘅其中一個議員喺德州啊 Texas， 你知德州好牙煙㗎，德州係共和黨嘅世界嚟㗎嘛。咁呢個咧佢又點樣講説話咧嚇？當特朗普通過佢個 Big and Beautiful Bill， 聽過嗎？幾個月前咧，佢要國會通過一個哇唔知幾多10億，就令到美國人本來好多有醫療保險嘅都冇埋啦，係咪啊？本來美國咧輸出去幫助啲窮苦國家嘅外援咧冇晒啦，但係咧就將嗰啲稅咧有錢佬已經幾億幾多10億萬嗰啲有錢佬咧嗰啲稅咧就唔減佢喎。嗰個叫 Big and Beautiful， 你聽過啦嗬？啊，你有冇睇新聞先？有嘛 ？OK， 你知我講乜啦？咁你聽下呢個點講啊嚇？呢個叫做 James Talaraco。It's the rich over the poor. What would Jesus do about a healthcare system that forces the sick to start GoFundMe pages to afford life-saving surgeries? What would Jesus do about an education system that ties a child's school funding to their community's property wealth? What would Jesus do about a justice system that incarcerates more people than any other country on the face of the earth? And what would Jesus do about an economic system that prioritizes profits over the health of our planet? Would he stay in his room and pray? Or would he walk into the seat of power and flip over the tables of injustice? We
We Christians are called to do more than charity. We are called to challenge the systems that make charity necessary. 演說呢，我就覺得佢係唔單止真，而係想學耶穌嘅基督徒啦。因為佢問每一樣都話耶穌會點做呢？耶穌會唔會欺壓啲窮人去益咗啲有錢佬呢？耶穌會唔會讓我哋呢唔相信呢個世界嘅環境污染已經到好危險地步？耶穌係點做呢？嗱，佢就提醒我哋要跟翻耶穌嘅方法啊嘛，係咪啊？呢個特朗普川普係點㗎？佢話佢好着重和平喎，佢話佢已經停止咗世界唔知6個定7個戰爭喎，啊，你信唔信嘅？但係嗰頭轉頭呢，佢就恐嚇而家嘅委內瑞拉政府係咪啊？當然嗰個政府都唔係好政府啦，但係呢，佢借頭借路呢，就派啲戰機去轟炸人嗰啲船。炸沉咗，有啲生還者，再第2個炮彈炸埋佢，殺晒佢。轉頭呢，前2日世界盃啦，抽籤啦，有冇睇？啊，邊隊對邊隊？咁呢，嗰個 FIFA 即係世界嘅足球總會呢，就慌死要拍佢馬屁啊嘛，係嘛？啊，俾佢有個叫做佢攞唔到諾貝爾和平獎啊嘛，佢係都要攞翻個獎啊嘛，咁啊整色整水整一個叫做足球和平獎俾佢喎，佢叻唔切咧，人哋遞埋嚟，通常人哋如果總統頒啲咩獎係點㗎？你企定定企喺度係咪啊？人哋喺後邊同你笠上去㗎嘛，佢即刻揦個牌自己搭掛上去嘅，口講和平。希望世界嘅人公認佢係和平之子，其實佢係搞事搞非，製造戰亂啊，然後乘機發財啊！你睇下佢喺沙地阿拉伯攞幾多錢啊？而家弟兄姊妹，我哋係基督徒嚟㗎嘛，好好讀聖經，好好睇報紙，識得分辨得唔得啊？所以呢。There are those who seek knowledge for the sake of knowledge, that is curiosity. 有啲人追求知識，只係為咗知識，嗰啲係好奇啫。There are those who seek knowledge to be known by others, that is vanity. 有些人追求知識係為咗揚名，嗰啲係叫做虛榮。There are those who seek knowledge in order to serve, that is love. 佢話有啲人追求知識係為咗要服侍別人。呢個就出於愛啦，一個先賢聖 Bernard of Clairvaux， 好多基督徒聽唔見神嘅聲音，因為我哋已經定義無論如何啊，聖經講乜都好啦，我都唔會照住吩咐而行噶啦。呢個係加拿大嘅一個宣道會牧師，叫做陶樹牧師 A.W. Tozer。所以弟兄姊妹，耶穌喺福音成日出現嗰句，佢話摸下你耳仔啊，有冇？摸下，摸啊，有啊嗬。尤其是啲老公咧就提個丈夫啊，冇甩咗啊嘛。耶穌話有耳可聽則就點啊？就應當聽。我哋聽唔聽話先？你又話你知真理，你有冇學啊？你有冇行出嚟啊？今時今日咧，好盛行 AI 啊，係咪啊？咩叫 AI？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啊，個個都用 AI 㗎，我都有用㗎。而家啲人睇輔導咧，就揾 AI 嚟輔導喎。輔導啊，你人生有問題有困難啊，佢唔係揾個真人啊，佢揾 AI 啊，嗰啲 AI 有名㗎。叫阿 Jane 啊，叫做阿 John 啊咁噶。弟兄姊妹，翻嚟呢本啊聖經，上帝唔會向你啟示更多嘅真理，直至到你已經遵行你已經知道嘅真理。
而你已經知嗰啲你唔去行咧，上帝話我費事啊，我唔想嘥 gas 啊，冇啟示俾你噶啦。第三，第一，耶穌是道路；第二，耶穌是真理；第三，耶穌是生命。約翰一書第一章第一節嗰度話：論到從起初原有嘅生命之道，就是我們所聽見、所看見、親眼看過、親手摸過。嗰班初嘅使徒真係嘅喎，連耶穌嗰陣味都聞過嘅喎，得唔得啊？這生命已經顯現出來，我們也看見過，現在又作見證，將原與父同在，且顯現我哋那永遠嘅生命傳俾你們啦。主耶穌自己講啦，盜賊來，無非要偷竊、殺害、毀壞，但我來了呢，是要叫羊，即係人，即係你哋，即係我哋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其實我哋一出世 BB 仔開始嗰條命啊，每一分每一秒啊，已經係呢位仁慈嘅上帝賜俾我哋嘅生命。所以耶和華神用地上嘅塵土造人，將生氣吹在亞當嘅鼻孔裏邊，他就成了有靈的活人，名叫亞當。但係我哋眾人都犯罪，死在罪惡過犯當中。喺以西結書已經有一個神蹟出現嚟到預告，當時嗰啲喺戰場上死晒嘅骸骨，嗰啲軍隊竟然會復生，枯骨復生。主耶和華就對住以西結先知咁樣講，向呢啲骸骨如此説：我必使氣息，即係聖靈進入你們裏面，你們就要活了。弟兄姊妹，你同我個個都要重生啊！呢幅圖畫係邊個啊？有幾個大粒佬帶住成班人，唔係好耐之前咋，3個月前啊，9月初記唔記得啊？喺天安門有一場大閱兵典禮，記得嘛？哇！幾十個，我數過60幾個啊！我睇落去初都以為20-30個，我數有成60幾個，個個元首喎、總統喎、總理喎，跟住你幾個大粒佬咧一齊去閱兵典禮。咁啊閱兵過程嘅時候咧，佢哋喺頭嗰3個，你知邊3個啦嚇，喺度傾偈。咁你俾人哋咧後邊，因為佢要翻譯噶嘛，咁啊有啲記者喺度啦，咪錄咗落嚟咯。原來你知唔知佢講緊咩啊？佢話：我哋犀利咯！我哋而家咧叫 AI 時代啊！我哋咧人工智能好犀利，我哋有 robot 啊嘛，係咪？嗰啲咁嘅機械人啊咁啊！我哋而家咧人類可以咧，即係唔止100年命嘅，我哋可能150啊，我哋可能200啊，我哋可能長命100歲啊！錄咗落嚟啊，真㗎，唔係我作㗎，係後邊嗰班翻譯咧。因為有錄音機啊嘛，原來呢幾個大粒佬啊，自己喺度研究討論咩叫做生命喎，聽得明啊嘛？佢以為佢哋可以長命100歲喎，佢未知我哋中國人有一句名句金句叫咩啊？善有善報，惡有惡報，若然未報，時辰未到啫，得唔得啊？耶穌同我哋交代咗，你想活到長命100歲咩？因為神嘅糧就是從天上降下來，賜生命俾世界嘅，叫人活着嘅乃是靈，肉體係無益嘅。我對你哋所說嘅話，神嘅話，神嘅道，先至係靈，係生命。佢2000年前一個 BB 仔嚟過啦，出現過啦，現身說法俾你睇啦，就知道咩叫生命啊！但係佢又同我哋講，若有人要跟從我呢，就當捨己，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聖經嘅真理原來咁丟鬼性嘅喎，
丟詭就係似非而是喎，異端咧就似是而非，就呃咗你氹咗你啦。似非而是咧就令到你有啲迷惘，但係你憑信心接受同相信咧就係真嘅。原來你真係有耶穌嘅生命，你要俾咗佢嘅噃，你要死咗佢嘅噃。凡救自己嘅生命咧，或作靈魂咧，就必喪掉生命。凡為我嘅緣故、福音嘅緣故喪掉生命咧，就反而得着生命。耶穌就話啦：你今日為乜嘢而活？人若賺得全世界，但係賠上自己嘅生命咧，你嘅靈魂啊，有什麼益處呢？人還能拿什麼換生命呢？嗱，呢句又係後尾我先發現，因為我離開香港嚟加拿大讀書，仲未信耶穌啊嗰陣時，我係喺呢度信主㗎嚇。我哥係基督徒，已經送一本書俾我，叫做《Basic Christianity》真理的尋索，係 John Stott 斯諾德牧師寫嘅。但我唔睇，我擺埋一邊。後尾我想主攞翻出去睇啦。哎呀，原來我哥咧老早咧喺裏邊寫咗呢句説話：人若賺得全世界啊，細佬啊，阿弟啊，賠上自己嘅生命啊，有什麼益處呢？你做得成醫生又點啫？人還能拿什麼來換生命呢？一個信徒喺佢死亡嘅時候，就係佢最快樂嘅失去者，亦都係最快樂嘅得着者。點解呢？佢會失掉他的罪惡，佢死亡嘅時候，但係佢又得着佢嘅榮耀，睇到嗎？同隔離左右講啊，我哋冇信錯耶穌，快啲同隔離左右講。Everything on earth is beautiful. Everything except what we ourselves think and do when we forget the higher purposes of life and our own human dignity. 呢個地球上一切東西都係美好嘅，所有嘅事，唯一當你嘅思想行動忘記咗有更崇高嘅人生目標，同埋我哋更崇高活着嘅尊嚴嘅時候，嗰啲嘢就不足為怪。唔好搞錯啊！上帝賜俾我哋呢個世界嘅嘢都好好㗎。你去一次遊船河都係好好㗎，上帝賜俾你㗎。你睇住個晚霞落山嗰陣時候，嗰種美麗都係好好㗎。但係如果你忘記咗，你係因着耶穌所賜嘅永生，你將來去邊度你就真係好可憐啦。所以間唔中我哋都要唱一唱一啲詩歌，叫做《這世界非我家》，得唔得啊？耶穌講嗰句説話嗰時，嗰啲門徒好閉翳啊！喂，你去邊啊，師傅？唉，你講埋晒啲嗰啲咁唔實際，我哋聽唔明嘅説話。耶穌話咧：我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我，不能去到父那裡去。你哋心裏邊唔好憂愁啊！你哋如果信神，也都信我。耶穌話：我帶你哋去嗰度係極其美好嘅地方。阿們，弟兄姊妹，我哋唔好怕，我哋唔好驚死啊！我哋唔好俾呢個世界嗰啲恐懼咧威嚇我哋啊！我哋要諗天上嘅事。所以哥羅西書第3章第1節就同我哋講啦，一齊讀。所以你們若真與基督一同復活，就當求在上面的事。那裏有基督坐在神的右邊。我哋一定要諗天國嘅事。我好中意 Snoopy 啊，你大家都知啊，即係豆豆福音嚇。咁咧，阿 Charlie Brown 就同佢講啦，同隻狗講啊，佢話 We only live once。阿 Snoopy 啊，我哋只係活一次。阿 Snoopy 唔同意喎，佢話唔係 wrong，we only die once，we live every day。咁都諗唔明。我哋只係死一次，其實我哋日日都喺度活緊，得唔得啊？所以咧，人生唔係在乎富有、受擁戴，或者係有好好教育，甚至乎係完美，乃係活得真摯、謙遜同埋良善啊！連隻狗都識得講啊！ You may fear that the Lord has passed you by, but it is not so. He who counts the stars and calls them by their names
is no danger of forgetting his own children。司布真牧師講：哇！呢個咁浩瀚宇宙，我係滄海一粟，上帝點會記得我喎？你或會害怕上帝會遺留你，但是不會的。他那數點星星又按其名呼喚的，就不會犯錯忘記佢自己嘅兒女。所以聖奧古斯丁話：你創造我哋係為咗要得着你，我哋嘅心唔會歇息，唔會歇止，直到喺你喺上帝嗰度揾到安息。我哋可能喺恩典上係好微弱嘅，但係恩典一啲都唔疲弱，恩典係全能嘅，喺你最受試煉嗰一天咧彰顯無限。我唔知今日你遇緊咩人生嘅艱難苦衷，令到你害怕連生命都失去。弟兄姊妹，你要記得我哋全靠恩典，全是恩典。呢一個動畫你睇一睇，你就明白，當耶穌係你嘅大牧者，佢又賜俾你道路，你睇下佢行嗰條路，流緊血嘅喎，荊棘嘅喎，踩落去係咪啊？唔係你吉親喎，係佢吉親喎，得唔得啊？然後呢，你又知道真理，你能夠綻放生命，好嘛？死人冧樓啊！你面對有人恐嚇你啊，魔鬼喺度嚇你啊，佢一樣帶你行一條路，而且喺海中去經過，得唔得？我想大家同我一齊讀一讀，呢個係我最近喺網上，即係我唔係真係認識佢，不過我睇嗰啲嘢。林旭志係台灣嘅一個，唔係牧師喎，佢係生出嚟就殘障噶咯喎，好似個嗰啲侏儒咁樣，咁啊要唔喐得啊，要坐喺輪椅度嘅。但係佢講啲説話非常有智慧喎。咁佢有一段呢，我想你同我一齊讀一讀好嘛？我讀一段，你讀一段啦，好嘛？有一句話，我每次讀到都會停下來深呼吸。你讀啦。呢個係講約書亞嘅，這是約書亞臨終前說的話。一個帶領了40年，看見無數神蹟，負擔整個民族嘅命運領袖，最後把自己嘅一生用一句話收進真理裏。你讀啊！但你仔細看經文，會發現另外一件同樣重要嘅事。你讀。他引導，他開路，他賜下產業，他親自應驗他的話。但約書亞仍然需要站起來征戰，吩咐、選擇、帶領、信服。你讀。這不是矛盾，這是聖經一直以來嘅奧秘。看似張力，其實是恩典的秩序。你讀。但行為的果子又提醒我們，真的相信的人會用生命去活出信服。你讀。少了一個，我哋都走不遠啦。有上帝嘅恩典嘅供應帶領，有你人嘅順服與遵行，睇唔睇到啊？咁你行得遠好多咯。仲未完喎，我又讀，你又讀，好冇？約書亞知道自己要走的是世人必走的路，但他也知道整個民族能走到這裏，不是靠策略，不是靠歷史，不是靠他，而是靠那位守約的神。
神的應許永不落空，我們的回應也不能敷衍。你讀。好多人生嘅智慧喺裏邊。呢一個呢，黑人牧師佢話 ：The church in America is guilty of selling Jesus like he is a product. Come to Jesus, he will make your life better. That's not the gospel. The gospel is come and die. 北美洲嘅教會犯錯，將耶穌當作一件商品嚟出賣。來到耶穌前呢，佢就令你生活過得更好啦。呢個唔係福音嚟嘅，福音係耶穌叫你嚟呢，係為佢為福音緣故死去啊！所以弟兄姊妹，你要活嘛？你要天天活嘛 ？Everyday living。呢個係 Dallas Willard 係靈修大師，已經去世啦。佢寫嘅書我有睇過，其中佢話：The question of the evangelist should be, if you don't die tonight, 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tomorrow? And the answer should be, I'm going to trust Jesus with all of my life, with everything, and that will allow me to live in the kingdom of God. 傳道者應該問嘅問題就係：如果你今晚不死，如果你今晚死唔去，你明天啊，你聽日打算做乜嘢？弟兄姊妹，你今日如果唔死，死唔去，聽日仲係生勾勾嘅，你打算做乜嘢？又去約人去飲杯茶咯，嗬，都得嘅。傳下福音得唔得啊？答案應該係我將把我整個生命，所有一切都交託俾耶穌，這將使我能夠在神的國度中生活。Dallas Willard， 弟兄姊妹，嗰隻狗啊 ，Snoopy 俾我哋嘅智慧啊！我哋死一次嘅咋，但係我哋天天都活啊，得唔得啊？為主而活得唔得啊？點解我退休啦，我仲要周圍跑啊？點解又要去呢度短宣，去嗰度短宣啊？嗱，下一年1月咧，本來聖餐主日我講道啊嘛，1月初我又幫唔到你哋講道咯，因為我1月1號我又飛咗去巴拿馬短宣，所以係新年前夕12月31號，我仲可以唱 All Land Sign， 我仲可以同你飲杯香檳，恭祝新年快樂。跟住嗰晚我唔瞓啦，我要直接去機場啦，因為天光6點嘅飛機飛去巴拿馬啦。不過我會翻嚟嘅，好似編咗我1月下旬我會講到嘅。明年我又求上帝俾我有啲信息咧，另外一個系列同大家逐個月分享，好嘛？不過又要等到3月喎，2月我又去咗，我去越南喎，其中一個國家係越南，仲有其他地方，所以可能要等到3、4月啦嚇，3月都唔得，3月未返嚇，4月先。我條命有幾值錢啫？唔係好值錢嘅啫，但係喺上帝眼中好寶貴，係咪啊？我願意獻俾佢。我上半生係做醫生，我下半生做牧師。我而家仲有啖氣，仲有條命，仲可以坐飛機。上帝叫我去，我咪去咯。你為咩而活啊？宣道會恩典堂，你今日唔死，你聽日仲生勾勾，你想做乜嘢啊？如果我哋呢一度幾十人啦，連埋喺屋企睇緊嗰啲咧，可能有100人啦嚇。如果個個都的起心肝為主耶穌而活，又去傳下福音，下一年到呢個時候，呢度可能多咗 10% 咯，得唔得啊？唔好又係同樣嗰班人咯，得唔得啊？啊！頭先我哋唱詩都咁講啊嘛，恩典之路係點㗎？阿 Wendy， 每一分每一秒啊，每一天哦，啊！唱你又唱得咁大聲，
咁我哋每一分每一秒都為主耶穌而活啦，好嘛？佢俾一條命你啊嘛，佢喺十字架上代替咗你死咗啦，而家咧俾翻一個豐盛嘅生命、永恆嘅生命，你天天都為主而活，好嘛？嗱，願意天天為主而活嘅，請你舉手，我為你祈禱。應該冇人唔敢舉手嘅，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天父上帝，人嘅説話喺呢度停止，但係你話我是，你係我是，下邊就係一個填充題，任得我哋填上去，因為你老早話咗俾我哋聽，你係生命嘅糧，你係活水嘅泉源。你係好牧人，你係世界嘅光，你係葡萄樹，我哋係枝子，你係復活，係生命，你係道路、真理、生命。當呢啲全部我哋已經聽得明、呼吸入咗去我哋嘅心肺腑嘅時候，就會應該化成生命嘅光彩同埋力量。呢個唔係靠我哋自己嘅，係要靠聖靈嘅，係要用十字架嘅大愛嚟到感召我哋嘅。但係我哋用意志去遵行，唔好俾自己再諗啲藉口，我哋去實踐。我哋去彼此鼓勵行出嚟嘅時候，讓恩典宣道會就成為有生命力嘅教會，用生命影響生命，帶到更多人信主，而且活出你嘅真理，喺社區裏邊成為明亮嘅燈台，去榮耀你。但願呢個係我哋嚟緊聖誕節，每一個人喺你面前所立嘅志向，願意聖靈有喺我哋當中，當我哋守聖餐嘅時候，吃嗰個餅飲個杯嘅時候，係與主耶穌再一次嘅立約。我哋彼此互為肢體，大家 hold each other accountable， 大家都一齊係扶持守呢一個信約，將榮耀歸俾你。奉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多謝吳牧師俾我哋咁好嘅信息。我哋請起立，我哋唱回應詩歌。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我哋用普通話唱出詩歌有兩節，唱完第一節，我哋過門唱第二節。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求你保守我的心，我的意念，使我能夠遵行你旨意。我願想念我一生常在我心，用你光的光成為我的目的。主，求你堅固我信心。我的力量，使我得以勇敢向前進。因我知道有時我人會軟弱，求你帶領我，使我不會一再伸縮。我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讓我這樣學你的樣式，我能為你捨
生命能夠彰顯你榮耀。求你堅固我信心，我的力量，使我得以勇敢向前行。因我知道有時我人會軟弱，求你帶領我，使我不會再退縮。你要留你在我生命中，好讓我一生能寫你的樣式，使我能成為你所喜悅的兒女，使我的生命能夠彰顯你榮耀。只要留你在我生命中，還有我一生能寫你的樣式，使我能成為你所喜悅的兒女，使我的生命能夠彰顯你榮耀。再來一次，使我的生命能夠彰顯你榮耀。請會中坐。接着係聖餐嘅時間，交時間俾牧師。又嚟到我哋咧係每個月一次嘅聖餐紀念。我今日咧就讀哥林多前書第11章前面多幾節聖經，陣間我話俾你聽個原因係乜嘢？喺第17節嗰度，使徒保羅先咁樣對哥林多嘅信徒有一啲微言喎，有啲責備嘅説話喎。佢話：我現今吩咐你們的話，不是稱讚你們，因為你們聚會不是受益，乃是招選。第一，我聽說你們聚會的時候，彼此分門別類啊。我也稍微的信這話，即係有分門別類。有邊間教會裏邊冇紛爭嘅呢？冇黨派嘅呢？初期教會都有。在你們中間不免有分門結黨的事，好叫那些有經驗的人顯明出來。你們聚會的時候，算不得吃主的晚餐。吃的時候，各人先吃自己的飯，甚至這個飢餓，那個酒醉。你們要吃喝，難道沒有家麼？還是藐視上帝的教會，叫那沒有的羞愧呢？我向你們可怎麼說呢？可因此稱讚你們麼？我不稱讚。然後佢先講下邊嗰句聖餐嘅意思。咩意思呢？聖誕節通常係最多食大餐嘅時候，係咪啊？梗有㗎，火雞餐、乜餐、乜餐係咪啊？自助餐。但係當時教會嘅人點呢？佢哋其實聖餐呢，次次都係喺食飯嘅時候舉行嘅，所以就擘餅啦、分杯咯，係咪啊？點知有啲人係點啊？早嚟就早食，睬你都嘥氣，佢都冇諗起啲窮人，明唔明㗎？有啲咧，哇！聖餐有酒飲啊！佢哋唔係用葡萄汁嘅喎，真係酒嚟喎，紅酒喎，飲多幾杯先咁樣。即係嚟教會咧，只係想着數嘅，唔係為咗分享嘅。聽得明我？You know where I'm getting it？香港嘅教會而家要做咩呢？因為一場大火啊，仲係有好多無家可歸嘅人㗎噃，
好多人住喺啲臨時庇護所喎，係咪啊？香港啲教會咧，由大埔開始咧，唔理你浸信會、宣道會、乜會、循道會咧，都出嚟喎，都蜂巢而出喎，都會幫嗰啲災民喎。我肯定佢哋有啲家庭一定會開放屋企咧。請嗰啲好落寞、好孤單嘅人翻屋企食聖誕餐得唔得？恩典堂做唔做得到啊？我哋天下太平嘅時候，點解唔做啊？唔做咧，使徒保羅又鬧咯，我又鬧咯。我唔知我鬧緊邊個㗎。不過弟兄姊妹，唔好違背聖誕嘅精神啦，好唔好啊？聖誕嘅意義係乜嘢啊 ？gift 啊嘛，俾出去啊嘛。因為上帝俾我哋神嘅兒子愛子耶穌基督，他本是豐富嘅，竟然為我哋變成貧窮啊嘛，讓我哋呢啲貧窮嘅一撇泥嘅，被提升到豐富同埋王子公主啊嘛。點解我哋唔諗下去同人分享嘅方法咧？或者捐啲食物去 food bank 咯，食物銀行咯，得唔得啊？感謝主，我尋日我太太師母咧好忙，因為佢喺105 Gibson 咧嗰個食物銀行做，咁平時佢已經翻1至5㗎啦，義工。尋日禮拜6佢又翻，點解咧？有好多弟兄姊妹，好多教會送咗一籃一籃啲食物嚟啊！佢幾開心啊！佢一包一包加啲福音單張，加啲禮物仔，加啲，然後咧 pack 個百，佢做到好攰，但係好開心。恩典堂可唔可以又有唔同方式嘅表達咧？自己諗咯。呢個聖誕有邊個家庭，有邊個朋友特別需要嘅，係被遺忘嘅？係比較窮乏嘅，唔係一定好窮，不過即係比你窮一啲啦，得唔得？你揾佢嚟食大餐啦，好唔好？唔好淨係圍威喂翻嚟恩典堂邊一晚，我唔知你邊一晚慶祝啊嚇，咁啊交換禮物啊，做完一輪我哋自己啲圍攞嘢，冇去實踐我哋嘅信仰啊！好啦，我讀埋佢啦喎，使徒保羅就繼續講落去。我當日傳給你們的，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佢拿起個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等到他來。你想唔想耶穌快啲翻嚟啊？我好想佢快啲翻嚟，因為呢個世界七國咁亂，係咪？如果佢唔翻嚟，邊個嚟收拾呢個殘局呢？我越睇啲新聞，我越想耶穌，你不如快啲翻嚟啦。但係呢，你準備你自己，你每一天為主而活，好似個新娘等緊嘅新郎出現咁樣。我哋而家請 Wendy 帶領我哋呢，先唱呢首歌，因為聖餐你哋唱過好多生命聖詩歌，唱一首新歌啦，好嘛？啊！如果我哋當中仲係有結黨有紛爭嘅，求主嘅愛融化我哋。保羅話：我哋人雖多，同屬一個身體；我哋人雖多，同飲一個杯喎，都係靠耶穌基督嘅寶血喎。嚇！請阿 Wendy 帶領我哋唱呢首歌。同享
在此刻看望救主基督賜下糧餅，向天下開，身體奧妙擘開，臨在上帝恩典吃下賜力氣。同冰同杯同領，同一同生同死，十架高掛下，血水分開，每滴流出，會傾我心，杯中紀念救恩，承受罪債，感恩學下永念記。同冰同杯同領，同擔同悲同喜，在主餐裏面破碎肢體，眼淚流乾，肉分血灑，生出滿地野花，重拾力氣，艱苦卻仍覺甚美。難解難分難見，難得難捨難棄，在主家裏面仇恨放下，再沒離開，杯杯擘餅，彼此結連為神，聯合上帝一位聖靈作活證，同分同享同證，同擔同悲同喜，藉這餐建立扎根基督救贖群體，合一教會，飲於永活救恩，祈求上帝施恩賜熱愛造證。為主為首為聖，為他為一為盼，重現這盼望，且只知心眼淚凝空，立志盟誓，堅守信道至死，明日上帝天強愛現在共慶。天家在主，在共慶。主耶穌話：我不再與你們飲呢個杯，直至到喺神國裏邊飲新的那日子。耶穌等住同我哋碰杯飲勝佢，好唔好啊？我哋先請阿 Joseph 繼續俾音樂嘅時候咧，我嘅左手邊開始出嚟攞呢個餅同杯。
有冇流派邊一個？每一個受洗基督徒都攞到一個餅一個杯。現在當我哋搣開前面嗰一浸嚇，先攞個餅出嚟。你如果隻手攞得到，你就搣一聲嚇，叭一聲，因為耶穌為我哋擘開。我哋而家開始領受上帝嘅餅嘅祝福。跟住我哋搣開第二浸，飲埋呢個杯。主耶穌話：係我為你哋所流嘅血。多謝主耶穌，你係以馬內利，神同在。當我哋按着你嘅吩咐遵行，嚟到吃呢個餅、飲呢個杯嘅時候，我哋知道你果然與我哋同在。你嘅生命係進入我哋嘅生命，你嘅生命要流通喺我哋弟兄姊妹當中，要活出嚟，要行使出嚟，要將我哋聽咗學咗嘅嘢係習慣性地做出嚟，以至到喺呢個聖誕節係一個又比以前更加不一樣嘅聖誕節。將榮耀歸俾你，奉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請坐，時間交翻俾主席。而家我為大家報告，喺度歡迎弟兄姊妹參加實體或者網上嘅崇拜，求神保守各人用心靈誠實嚟敬拜主。我哋好似歡迎阿明你嘅媽媽喺我哋度我哋歡迎你，係。歡迎克地牧師嚟任正道，謹此咁致謝。每週5晚8時設有網上嘅祈禱會，歡迎弟兄姊妹踴躍參加，為教會嘅事工嚟禱告。查詢詳情嘅請致電教會電話係416-398-3115。聖人子日學將以12月6日每週六上午10點至11點半，以網上研讀嘅新課程《歌羅西書》，由曾張無堅姊妹帶領，請弟兄姊妹踴躍參加，學習神嘅話語。詳情嘅請與曾太聯絡。恩典團契將於12月13日星期六下午3點半喺教會就舉行實體嘅聚會，主題係慶祝聖誕。經文係馬太福音第2章1至23節。請弟兄姊妹踴躍參加，詳情請與潘黃炎紅姊妹聯絡。本堂於12月20日晚上6點舉行聖誕佈道晚會，敦請恩義之聲前場嘅負責。主題係意外中的意外，內容有potluck晚餐、詩歌、見證分享。講員係李振中牧師回應嘅信息。懇請弟兄姊妹踴躍熱烈咁配搭侍奉，邀請親友嘅參加，同心咁講前聖誕佳節。詳情請與義雄中弟兄聯絡。喺度有少少呼籲嘅就係聖誕係值得我哋食大餐嘅。咁既然係食大餐整大家嚟嘅時候整大份啲。我係最整大份啲。可以大家咁嘅分享。如果有整懵毛嘅啲嘢咧，可以加多少少水，咁都係食多啲。本堂係英語事工，每次日9時半至10時45分舉行實體嘅網上崇拜，11點
點15分至12點45分，在教會屋內係有英語嘅主日學實體授課。明年咧就由1月11日起至2月1日，將會有新課程，係幫助信徒趨往成熟的核心概念，由 Jim Beerley 傳道指領。請家長鼓勵貴子弟參加，同心學習聖經真理。依家係奉獻時間，我哋為下今天嘅奉獻，我哋謝禱。嘅我哋天父，我哋再一次多謝你，俾我哋有機會嚟到你面前嚟敬拜、嚟讚美你。呢個係 AI 嘅世代，呢個亦係似是而非嘅世代，都係世界非我家，這世界非我家。我哋多謝主提醒我哋，我哋耶穌係我哋嘅道路、真理、生命，讓我哋活在主嘅恩典當中，行在主嘅真道上，過着豐盛嘅生命，活出主嘅樣式。我哋都多謝主俾我哋有機會奉獻，願主悅納我哋嘅奉獻，誠心禱告乃奉主基督名求。請會中起立，我哋唱3-1頌，3-1頌後請吳牧師為我哋祝福。真美真神憐憫慈恩，這般祝福無私萬人，天地生靈天庭萬眾，靈眾聖父聖子聖靈。如果大家喜歡嘅，可以將你嘅手舉起，接受從上天而嚟嘅賜福。願賜平安嘅上帝親自使你哋全然成聖，又願你哋嘅靈與魂與身子得蒙保守，在我主耶穌基督降臨嘅時候完全無可指責。那召你們的本是信實的，他必成就這事。我哋一齊講阿門。多謝。請會中坐默禱。喺聚會到呢個結束。